見到外圍都咁樣嘅情況之下，會唔會有機會即係啲商品股？因為近期大家都係好 hit 講商品股，尤其啲金價，尋晚又再升咗上嚟啦。仲可唔可以即係追入啲金礦股或者啲有色金屬股咧？我想如果以翻即係金價，當然昨晚就好強啦。咁啊，最主要都係嗰個避險因素啦。咁令到就因為地緣局勢緊張嘅問題，咁令到啲金價就上咗嚟。咁但係當然相比起嚟講，金礦股咧就比較金價嚟計係落後嘅。即係譬如如果以翻金嘅比例相對比較重啲嘅，可能招金啦、1:100啦，因為其實其他譬如紫金呢啲，其實相對金嘅比例就未算話太多。咁你譬如招金啊、山東金啊呢啲係比較比例多啲都好咧。其實論個股價走勢是比個金價升幅仲要慢的，但是是不是有個追落條件呢？始終我想這樣說，一來要望住真的整個烏俄局勢的發展，如果大家覺得是真的去到一個比較負面的情況，而令到個金價能夠繼續避險而再抽升，譬如可能去到1900樓上之餘，可能去到2000或者再破埋頂咁樣啦。咁如果真係有咁嘅一個持續性嘅升勢咧，咁你博啲金礦股，覺得佢追落後就會好啲。咁但係最驚一點咧，就係你呢刻對比兩者，好似個股價係為之落後。但係正如頭先開首講，就係如果突然間局勢係變得比較快嘅，可能譬如今晚已經話俾大家聽冇呢個憂慮又和翻嘅時間，金價一落翻嚟嗰下咧，其實嗰個令到相關金股再追上去個條件就冇咗，即係好明顯要睇翻點，就係個金價能夠持續地再攀升啦。咁所以如果以翻呢刻嚟講，你博啲金股咧，淨係放今日，我諗可以小注地去留一留意。咁但係如果你話快太過持續嘅話咧，我諗就未必話太建議咧，因為始終我自己對翻成。烏俄局勢嗰個睇法咧，我覺得最終去到一個好負面嘅機率咧，其實暫時都未必話真係特別大住。咁所以我就覺得對金價或者金礦股仲有冇個好大嘅潛在升幅咧？咁我覺得又未至於係。咁同埋始終要考慮埋一點就係股份面方面咧，點解好多時未必跟得足個別資產價格？譬如你唔好話金股啦，可能油股都係啦，未必跟足個油價過去呢兩個零月升咗50%咁多嘅一個升幅嘅時間咧。因為始終股票市場裏邊都考慮埋就係資金流嗰個嘅選擇，因為可能喺股線裏邊特別港股，咁頭先提到啦，嚟去都係得個1000多億，咁但係近年初資金翻嚟，始終嗰個市寬又闊咗啲啦，睇法上又樂觀翻啲啦，可以揀嘅板塊都多咗，咁變相形成流落去個別板塊嗰啲嘅錢咧，其實就唔係咁集中嘅，咁所以呢個亦都會限制住就係點解譬如金股好走勢相對會係比個金價或者落後嘅一個主因，咁所以我諗另一個角度都要睇埋就係譬如啲金股也好，個別板塊都好，能夠持續升咧，究竟資金流係咪持續地流入咯？咁但係呢樣嘢嚟講，我諗暫時特別以翻年初資金揀嗰個取態咧，又比較少咧，會持續地喺一啲事件引發嘅一啲板塊裏邊，反而好中意年初揀一啲咧係真係比較估值低啲啊，息率又吸引啲啊，比較穩陣啲嘅板塊。咁所以我諗金礦股個炒作性咧，都依然比較傾向短暫性為主先啦。